方面咧，我哋就要用呢個羅庚去量度嘅。宅裏面咧就定呢個立極位，咁跟住就定呢個坐向。羅庚咧就係能夠揾出呢個家宅裏面嘅嗰個八卦。咁我哋知道每一個八卦咧，佢一個五行嘅屬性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套用呢個八宅法，咁咧就將呢個八宅裏面嘅四吉四凶咧就套入呢個八卦裏面。咁我哋就知道呢個屋嘅唔同嘅方位咧，佢係究竟係吉啊定係凶。八法咧佢係比較固定嘅，佢係不變嘅。咁所以咧我哋亦都用呢個九星法，尤其是呢個流年飛星咧，咁我哋就知道每一年飛入嚟嘅星咧係吉定係凶。因為呢個八宅法咧，佢嗰個空間嘅範圍就比較大，佢係睇一個卦位就45度。咁玄空飛星咧就將呢樣一個卦咧就分咗三山，每一個山就15度，咁變咗咧就係嗰個空間就比較細，咁同埋咧就睇得比較精準一啲。